佢首歌係仲需要一啲好特別嘅一啲特質，咁人哋就會非常之中意聽佢啦。芝芝，你知唔知今年咧已經係 TVB 55周年啦？咁咧佢哋有一個準備，將55周年入邊內嘅電視主題曲入邊做一隻大碟，我哋只不過其中一隻合唱歌啊！正，非常期待。明天眾多苦痛，命運繼續來，一點不放鬆。明天冷風吹送，未動我熱情，仍是我嘅歌認同，有個認同感喺度，同埋嗰隻歌出到嚟配合到個劇情。